係翻嚟啦，係啦，翻嚟啦，又翻嚟啦，咁啊又一集啦，咁啊今次又到翻星際移民錄，咁啊上次話原本應該要講亞特蘭提斯嘅，要跳一集嚇，因為冇辦法，要有 UFO 新聞，UAP 新聞，UAP 新聞嘅嗰啲比較急切啲啊，嗰啲比較新鮮熱辣啲啊嘛，咁新鮮熱辣啲梗係講咗先啦，咁樣。係我哋嘅主席叫我哋講。係啦，咁啊今次咧亦都唔會講得太長嘅，因為上集都鋪排咗講咗啦，即係上一次講嘅亞特蘭提斯嗰個。因為由柏拉圖嗰時開始，因為佢話佢根據翻古希臘一個法老祭司所形容嘅一個出現過喺1萬幾年前嘅一個古文明，叫做亞特蘭提斯古國咁樣嚇，咁啊擁有高度文明咁樣㗎。咁啊又話佢即係。因為佢比較多啲傳說就係講到好犀利噶嘛，有嗰啲個人飛行器啊，又採用新式嘅能源去發光啊、發熱啊、做動能啊咁樣，即係諸如此類。哇，講到好似好科幻咁樣。咁又話佢哋就其實有啲所謂嘅專家根據翻佢歷史去調查咧，咁啊又話咧佢當時嚟啦，即係揾到呢個所謂嘅啲所謂嘅證據，就話係嗰啲咩法老嗰啲喺咁啊叫尼斯。埃及嗰啲個尼斯古神廟裏邊咧，就揾到一啲石頭雕刻住一啲文獻記載咁樣，咁啊，但係嗰個尼斯古神廟咧，其實就係傳說中係話柏拉圖講嘅嗰個神廟，但係後尾揾到一個遺址，呢個遺址咧就似嗰個神廟，但係咪真係嗰個神廟其實？唔知而家啲專家都未，即係考古學家未知係唔係，總之一個荒廢咗個神廟，咁裏邊揾到個石頭，就真係有記載咗一個咁嘅亞特蘭提斯古國嘅一個嘢咁樣，就證實咗咧。但係佢係用啲咩文嚟刻咗落去？象形文字，埃及嗰啲象形文字，埃及嘅文字。係啦，咁所以你話咧，就吻合翻當時柏拉圖留低所講嘅埃及祭司講嘅傳說咁樣。咁啊，如果呢個係真嘅，即係話，咦，佢哋柏拉圖真係就揾到。埃及嗰邊有一啲咁嘅人留低嘅記錄，咁所以佢講咗有個咁嘅國度喺度啦，咁樣。咁而另一方面就係話嗰個問題咩咧？就係佢呢個祭司都係講翻一個發生喺萬幾年前嘅嘢。咁呢個祭司又點知道萬幾年前出現過呢個國度又有呢樣嘢咧？係同埋萬幾年前嗰陣時，萬幾年前即係9000年前佢嗰時寫嘅，即係就嚟2萬年前啦。唔係。即係佢嗰個祭司寫嘅就係呢件事，即係呢個國家存在喺9000年前。咁而家我哋睇翻將近1萬啦，係嘛？OK，係咪先？但係我哋人類嘅記錄啦，所謂依家人類記錄，有人類嘅時候係嗱冇過1萬喎。萬幾年前係咩咧？萬幾年前嘅話係新世紀時代。新世紀時代即係。新石器時代，仲係洞穴人作嘅時代，即係未有基本上未有啲好犀利嘅文明啊，連耕種都好似已經係未識嘅時候啊嘛。係咯，咁你話如果嗰個時有個咁強大嘅國度嘅話，就好犀利噶咯。佢話嗰時同佢話個記載，佢最後毀滅嘅時候係同雅典神國喺度交戰咁樣毀滅嘅喎。即係佢同雅典嗰邊打。亞特蘭提斯同雅典係啦，咁但係呢個其他講法，但係有啲就講法就係話係佢哋其實佢哋嘅能源爆炸搞到引發個火山爆發，然後陸沉咗嘅咁樣。因為佢哋見到咧嗰個同心圓嗰個島咧中間咧係一個火山，係一個火山嚟嘅咁樣，係有咁嘅講法噶嘛。咁所以就係個火山爆發。咁但係點解火山爆發咧？就可能係同雅典打嗰時咧，唔知炸咗火山爆發，又或者係佢就話嗰陣時佢哋佢有叫磁歐石啊，一個六角形晶體嘅。磁歐石就係嗰個就係吸收陽光，即係好似太陽能板咁樣吸收陽光又發放能量咁樣嘅。佢哋研究到做呢啲咁嘅嘢啦，咁樣就係因為咧，就可能咧產生一個核變啊、核聚變爆炸咁，所以咧就成個都陸沉啦咁樣。即係好多種傳說嘅講法。咁究竟係點樣陸沉唔知，總之就係一個大規模爆炸嘅一個水淹大地咁，成個就沉咗啦咁樣嘅。咁而呢個位置咧，佢當時嚟講咧，記載咧根據翻嗰個所謂嘅埃及嗰個石上邊嗰啲咁雕刻嘅文字記載，同埋根據翻柏拉圖話佢手揾到嘅證據，佢應該係喺大西洋，近希臘嗰邊對開個大西洋嗰個一個半島形式嘅一個同心圓嘅島咁樣。咁啊，佢形容即係一個同心圓外面有幾層嗰啲島圍住，咁啊喺上面就建成一個王國一個城邦咁樣。咁我上次都俾過嗰啲相你大家睇下㗎啦，係咪？係。呢幅咧，嗱呢幅啦嚇。呢一個咧就係嗰個而家用即係左邊嗰幅圖咧，就係電腦根據翻嗰個資料幻想整成當年個島嘅，即係嗰個亞特蘭提斯國咧個
個角度嘅應該係咁嘅形狀㗎，一個框一個圈咁。幻想形象咁就電腦 AI 憑住嗰啲數據create 出嚟嘅，係就應該係咁嘅樣㗎。OK， 因為當時嚟講咧，柏拉圖咧，佢係寫得好詳盡去形容呢個島嘅大細啊、距離啊、形狀啊，同埋佢人嘅生活模式啊，主要係咩咧？出產咗好多礦產啊，係金銀鐵三種礦產係特別豐厚嘅呢個地方。咁啊佢哋要識得運用水晶能量咁樣諸如此類。咁哇講到就係好天人咁嘅款嘅，有高度文明。咁但係如果就唔好話咩啦，如果1萬年前我哋大部分人都係仲係石器時代嘅時候，係咯，呢班人已經可以有個生產礦產啊、製造能源啊、製造到啲個人飛行器啊，有兵力可以戰鬥啊、打其他國家嘅話，咁就已經係遠超我哋呢個文明好多倍啦。跳幾級啦，咪咯，即係其他仲喺度烏作食仔嗰時候，佢呢邊揸槍打戰打仗啊咁樣，佢識飛噶咯喎，咪咯要識飛噶咯喎，咁即係另一個文明嚟噶咯，即係同我哋呢一橛嘅文明嘅人係冇啦，其實冇乜拉連噶啦，應該某程度上係咪先？即係你俾我聯想係上一代嘅文明留低嘅嘢咯，係啦，或者係地外文明咯，外星文明咯，反而係我會諗到係咁咯。如果你有一個1萬年咁樣嘅間隔尤其是你睇翻嗰啲所謂嘅啲UFO UFO 界嗰邊嘅嗰啲佢哋嘅一個傳說講法，蘇美文明嗰啲佢就話曾經地球係發生過星球大戰噶嘛，有好多即係我哋人類嘅祖先其實唔係屬於地球噶嘛，係其他我哋咩銀河聯邦其他星際其他嗰啲人，跟住發現咗地球呢個太陽系之後，就走嚟呢度咧去爭奪呢邊嘅資源噶嘛，所以喺地球上邊打噶嘛。咁當時咧地球有幾塊大陸嘅，一個就冇大陸啊、冇尼亞大陸啊，同埋呢個亞特蘭提斯大陸。咁呢3個地方啲人佢就係嗰啲人落到呢度咧，各佔山頭就喺度打咁樣嘅。咁啊呢個係UFO 界嗰啲陰謀論嗰邊嘅一個傳說講法啊嘛，咁真定假我哋梗係唔知啦，係咪？呢係發生喺幾十億年前嘅事，唔好話我未出世咧，精蟲都唔係啦，係咪先？所以咁乜都唔係啦，可能我前 N 咁多世都未投胎啊。總之就係話呢個咁嘅講法，有咁嘅講法咁傳說，咁所以星球大戰係講段歷史啦，就唔係講未來，係講遠古時期噶嘛，星球大戰係咪先？咁所以咁多人中意睇。好啦，咁而呢個亞特蘭提斯，因為有晒咁詳盡記錄，咁你就覺得當時嚟講，柏拉圖一個哲學家，佢形容個國家寫得咁仔細、咁詳盡做咩咧？如果係作出嚟嘅話，咁佢堅持嗰當時佢就堅持喺埃及啲神廟裏邊嘅一啲法老記載嘅資料裏邊揾出嚟嘅資料，即係佢係 copy and paste 出嚟。係啊，即係話聽佢哋講有個啲咁嘅角度，咁樣嘅。發生呢個國家存在咧係19000年前咁樣嘅。係。咁但係佢會唔會翻譯錯咗咧？當年講應該就唔會嘅，因為嗰時都唔應該唔會嘅嚇。OK，唔會有啲咁嘅低級錯誤。冇咁低級錯誤嘅咁樣。咁變咗你有晒數據，有晒形狀，有晒大細咁樣，我話生活模式講得好仔細。咁跟住陸沉嗰時都話火山爆發之如此類咁樣，所以變咗引起好大部分嘅人都會覺得佢係。有好多人都會相信可能真係存在喎，所以呢啲引發全世界好多嗰啲咁嘅所謂嘅嗰啲咩考古學家啊、歷史學家啊嗰啲即係追求中啲人民傳說嗰啲專家，咪周圍去揾咯，就揾有啲尋寶人嗰啲，你啲尋寶公司噶嘛，專去揾呢啲，乜成早添咪咁啊！我記得當時咪話上一次嗰集嗰度有講過，就係話咁發現頻道都搜集咗一批咁嘅專家一齊走去周圍去揾噶嘛，又喺德國嘅小鎮度揾到一個遺跡，就好似咁款嘅，但係後期發覺就唔係，咁就可能咧就係可能係亞特蘭提斯後裔喺一個建城邦，又可能係另一個係佢哋嘅建完城邦之後嗰陣消失咗，又後期有啲人住咗嗰度，咁都未定咁樣，所以呢個完全都係一個猜想，但係都證實到唔係。咁啊後期咪話喺百慕達三角洲下低咪發現咗個大型金字塔嘅，咁好多時都話呢個會唔會就係亞特蘭提斯個遺址咧咁樣？同埋佢話咩？佢嗰個海底金字塔係用水晶做啊！我唔知係咪真啦。呢個就穿鑿附會嘅，嗰就我聽過有人咁講。係普通石砌嘅金字塔。石砌嘅 OK， 咁咧但係個 size 係比胡夫金字塔仲大幾倍嘅，大成8倍幾2倍咁樣嘅。OK， 係即係就係被發現喺地球上面最巨型嘅金字塔。而佢最神秘嘅地方就係佢每年吞吐咗成幾萬噸嘅海水嘅。
因為佢有個窿位咧，吸水啊，係咁啊！每年咧有成話個專家計算過，起碼成每年有成幾萬噸嘅海水流入咗呢個窿入邊，唔知去咗邊度嘅。可能通過地心，由地心個地叫某個地方就噴翻出嚟嘅。但係好奇怪，因為點解咧？點解會噴？即係會猜數會噴翻出嚟？因為你每年幾萬噸咁落去嘅話，水平面係應該會下降嘅。但係歷來咧水位咧係上落係咁上下，冇乜點大變動過。咁即係話佢吸咗落去嘅話，佢一定喺某一個地方彈翻出嚟嘅。但係邊度出翻嚟咧？到今時今日，科學家都仲未追溯到呢個水流去咗邊度噴翻出嚟嘅。即係總之咁多年幾廿年嚟，佢依然係保持喺個水位高度。而家水高咗就唔係因為個問題，係因為個雪山溶解。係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吊詭嘅個地方啦。到而家咁，因為但係喺海底金字塔仲咁大座嘅話，人類嘅而家科技係冇辦法之後入到去探索，亦都冇辦法之知道呢個金字塔係咩做、幾時做、點做屬於咩文明，完全唔知㗎。咪再嚟啲聯想嘅就係嗰陣時我哋咪講過埃及嗰個金字塔，佢咪有班人意大利嗰度有班人去 scan 咗下邊係有八碌柱狀嘅嘢頂住佢托住個金字塔。係啦，我唔知佢有冇 scan 過其他嗰啲金字塔，係咪都係咁樣啦？如果呢個地底呢個海底下底嘅金字塔都係有啲咁樣嘅嘢咧，咁就可能同一批人做啦。係啦，咁就再多啲問題啊！係啊，即係點解即係問題日多？係啦，都幾有待我哋啲科學家即係發明更多嘅先進儀去慢慢去探索啦。咁就係仲知道咧，so far嚟講就睇到話呢個見到後期咧有一個地方就係話有嗰啲資料就話喺某個海域咧，就大西洋對開某一個群島海域下邊咧，就應該係嗰個遺址咁樣㗎。咁但係就不嬲講法就齋講嘅啫，但係就冇人去證實到係唔係嗰個地方真係有個咁樣嘅海底啊咁樣之類嘅。咁我睇翻個資料啦，就話大概係1900幾年嗰陣啦嚇，唔係係100幾年啊，1898年如果我冇記錯嘅話，係咩事咧？就係話當時咧係有個啱啱時新開即係開始電纜啊！人哋發咗電纜咁啊，要鋪電纜啊嘛，咁啊將電傳到周圍都係咁樣啊嘛。咁當時嚟講咧，呢個電纜咧就喺個海底度鋪緊嗰時咧，突然間個電纜斷咗，發生爆裂斷咗，咁啊即係大批潛水人員咧就落去修補咁樣嘅。點解修補嘅時候咧，就發覺嗰度咧下邊原來係一個沉咗落去嘅古遺跡嘅一個城市嚟嘅。仲要係大概應該係希臘時代嘅。咁就哇引好大啦，會唔會呢個就係亞特蘭斯咁樣，咁所以就引起咗當時咧引起好多人走去潛落去，咁最後發覺咧係一個唔知嘅某一個希臘城市，當年喺沿岸邊沉咗落海底，咁啊係屬於都係一個文物嚟嘅，係一個文明嚟嘅，但係就應該唔關即係什麼亞特蘭斯啦。咁但係因為呢件事引起好多人就會覺得，哇呀好刺激啊！海底好多寶藏啊，好多人話亞特蘭斯傳說係沉咗落去噶嘛，咁變咗好多人就向住深海發展，就周圍去揾係咪會喺海底度揾到咧？咁樣所以後期就揾到呢個海底金字塔，咁但係海底金字塔都證明唔到關亞特蘭提斯事嘅噃，只係可以證明到就可能當年嘅所謂嘅咩神秘百慕達事件嗰啲咩磁場干擾，可能關呢個金字塔事咧咁樣，可能啫。全部都係得個估字嘅啫，係嘛？咁啊，當時如果失蹤嗰啲飛機到今時今日都冇出現過㗎咁唔知係沉咗落海底啊，定係去咗第二個空間啦？係咪？即係冇人翻嚟話俾我聽，係關佢事啊，冇㗎嘛，係咪先？咁所以我哋完全係唔知㗎。咁啊，你即係斷估咯，繼續係嘛？咁啊，但係都係最近啦，喺最近嘅時候咧，終於咧有個比較嗰個即係大部分人啦都確信，如果真係有亞特蘭提斯古國，佢個地址喺呢度嘅機會率係佔高嘅，佔多數嘅，因為雖則話，甚至乎因為有啲人就話，其實嗰個古國咧個位置咧係應該而家嘅南極洲，只不過俾風雪封蓋住成個地貌，你睇唔到。如果南極洲嘅反而有有個可信性，因為之前咪講過話地磁啊，嗰個赤道啊，南極北極啊，之前係唔同噶嘛。以前嘅南極北極就係依家嘅赤道啊嘛。跟住依家嘅赤道其實係以前嘅南極北極啊嘛。咁相隔萬幾年嘅話，咁有咁嘅可能性喎。係啊，同埋南極鄉都俾人哋話佢係冰牆，背後可能有其他嘢啊嘛。係啊，咁所以變咗咧就係好多人要諗，但係最神嘅一樣，你記唔記得
我哋曾經有一集講過，雖然話拉過，咁有機會咧，我資料都出嚟嘅，咁我就有機會再重溫下，同大家分享。記唔記得我以前講過土耳其咧，圖書館裏邊咧保存咗一幅古地圖，6000幾年前古地圖，唔知乜人去製作，唔知點樣去畫到出嚟，而且咧嗰個繪圖嘅技巧咧係類似航拍高空影落嘅影像，好先進㗎，畫成嘅地圖嚟嘅。係啊，咁就邊個當時有咁嘅能力做到呢個地圖咧？而最神秘嘅呢個地圖係畫咗南極洲沿半嘅地貌。係啦，呢個到今時今日咧都係解唔破嘅個謎嚟噶嘛。但係嗰幅地圖6000幾年前仲爭4000幾年。係啦，跟住好多人去考究呢個地圖真正解話，呢個人咧就係呢個地圖製作嘅人咧就唔係6000幾年前製作嘅，係再以前新啲嘅人咧就翻抄嗰啲舊記錄咧，就將佢合稱就重新繪一幅咁嘅嘢出嚟嘅咁樣，即係翻查啲遠古地圖咁樣啊。咁但係你就算翻查遠古地圖，抄咗啲根據再重新繪咗出嚟啊，就算呢個唔係真係6000幾年前畫，可能4000年前畫都好啦。但係你揾到啲古卷裏邊記載嗰個南極洲嘅地形嘅話，都係好 amazing 嘅。因為記住冰河時期一直到流傳到而家個南極洲睇唔到喎，睇唔到個地貌㗎嘛。係啦，咁耐以嚟人類都未知南極整即係個地貌係點樣，就算用人造衛星透射落去，都係大概形狀啫。而家都只不過就係呢個神奇，就係呢個地圖繪出嚟個形狀咧，同人造衛星嗰啲咩探測嗰啲大致一樣咁樣。咁樣係咪真係咁嘅樣咧？而如果真係嘅話，咁邊個喺冰河時期或者喺南極變成冰川之前就去嗰個地方畫過呢個地方咧？呢個係一個好 amazing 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嗰度當時可能曾經有個文明國度都唔一定嘅喎，係咪先？咁所以啲人就會懷疑係會唔係南極洲嗰度就係亞特蘭提斯以前嘅地址咧？冇啦，咁啊就有待，除非有一日真係成個南極嗰啲冰川炸咗溶曬啦嚇。不過而家差唔多溶咗好大半嘅，溶咗好多，好大鑊㗎啦。咁同埋咧，而家對於我哋做術數行業啊、睇風水嘅朋友嚟嘅師傅嚟講咧，係一個幾大嘅挑戰嚟嘅。嗰個磁場係個磁場，而家真係開始喐緊啦，開始調緊啦嚇。咁調幾時兩個交換咧？唔知，即係交換晒幾時唔知。咁但係佢咁樣佢 keep 住喺度喐緊嘅時候咧，我哋度嘅位咧就好難去長久準。即係可能我呢個月同你度一度啊，呢個位係應該咁樣嘅。可能下一年度有偏差都未定，因為個磁場唔同咗喎。而家所有人都係喺度觀望態度，睇下係咪真係會有影響咧？如果影響就咁，我哋之前報嗰啲局仲 work 唔 work 咧？係啦。呢個係好深遠嘅問題，好深遠嘅問題。呢個係好拗頭㗎。而家即係稍為有啲對跟進呢啲科學探測嗰啲嘅師傅嚟講，即係好似我哋咁樣 follow 緊嗰啲專家，喂喐緊啊！咁即係點啊？會唔會影響㗎？因為我發覺我即係我20幾年前搬入呢度，我住嗰時候我度嗰呢個勾佢座向咧，我同一度嗰我覺得好似係有少少偏差，唔知有冇記錯啊？咁好似有少少偏差咗㗎啦個度數咁就會唔會真係有影響咧？即係我都唔知我都係觀望態度。如果真係有影響嘅時候咧，咁我哋風水呢個行業咧就好難做落去啦。因為點解我幫佢報告係因為一對應，即係如果以風水學嚟講，就係對應個環境磁場咁樣係嘛？因為我哋靠個磁場嚟落立個坐向㗎嘛，係咪先？而起盤㗎嘛，咁個磁場唔一樣，個盤就唔一樣㗎咯。咁我哋報個局仲 work 唔 work 咧？好迷呢個係好驚訝嘅。好啦，咁而家另外一個咧就話，除咗呢個講法最多人去估之外咧，種種證據咧最近已經揾到個咧。就係我上次講啦，就係嗰個非洲撒哈拉之眼啊！非洲撒哈拉沙漠裏邊嘅撒哈拉之眼，即係圖右邊嗰個地方啊！呢個就係而家嗰個地貌嗰個遺跡啊！係撒哈拉之眼。點解撒哈拉之眼咧？因為佢範圍好廣，喺高空太空望嚟都可以望到呢笪位嘅。佢就好似喺地球上邊有隻眼望住個太空咁嘅講，所以就叫做撒哈拉之眼啦。OK，咁佢嘅大細對唔對應到啊？冇錯，對應到嘅。嗱，因為咧咁樣喺柏拉圖佢哋嗰啲記載形容咧，成個呢個亞特蘭提斯嘅直徑直徑即係由左到右左攻右嘅直徑咧，足足係23,495公里。咁而呢個撒哈拉之眼咧就係23.5公里，相差係0.005嘅毫差。哇！咁 OK， 即係0.005個公里嘅毫差嘅分別。咁嘅情況之下，會有冷縮熱脹嘅，但係1:2喎，係我漲咗係嘛？咁就如果以佢形容嘅同現實度到嘅話，計算話，喂唔差0.005嘅話，即係基本上係一樣個 size 喎。
而佢同心圓嘅圍住幾個圈，同呢個地貌嘅樣同心圓圍住嗰幾個圈係非常非常之近似喎。即係喺咁嘅情況之下，種種嘅狀態之下，你會覺得就係嗱呢個高空望落去嘅。就真係就好似眼望住你咁嘅款噶嘛，係咪先？所以佢叫撒哈拉之眼就係咁嚟啦。但係記住喎，咁佢話當時嘅亞特蘭提斯係一個海島喎，係有水圍住嘅喎。咁但係呢個係沙漠喎。咁但係你記住，咁啲人一開始1萬年前啊嘛，大佬。係啦，佢對翻呢個嘢咧，就開始做翻啲地貌去評估翻喺1萬年前大概係咩，即係嗱，佢原本應該個幻想圖啊，就係應該咁樣嘅側邊圍住水啊咁樣噶嘛。OK， 咁啊，但係而家呢個環境就係一片沙漠噶嘛，係咪先？好啦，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呢個撒哈拉之眼，但係最近要經過好多年嘅研究，因為其實咧佢哋喺1900幾年嗰陣已經揾到即係已經知道呢個地方噶啦嘛，咁啊開始進行就研究去探索呢個地方。咁其實咧佢揾到好多證據，好似嘅。首先佢哋終於揾到咧喺呢個遺址呢個沙漠呢個地帶咧，因為佢記載咧，佢話當時嚟講啊呢一個嘅亞特蘭提斯古城咧喺北面係一個大山，右面係有水圍住咁樣嘅，即係話好似左山背山面水咁樣。好啦，好風水啊，好風水啦咁樣。咁而呢個地方咧，附近咧喺北面即係有座山，只不過右南邊而家係冇水，但係佢原來咧探索翻咧喺好遠古嘅時期咧，大概1萬年左右咧，呢度係一個湖泊嚟㗎。而且咧個闊度達到90公里㗎。咁即係話呢個範圍係好大範圍嘅有水嘅地方嚟㗎，佢有流有水流直通翻去個河海嗰啲咁樣嘅地方㗎。所以淨係呢一 part 就已經係可以解讀到話，咦？好貼近古地講就係成個，如果古時嚟講呢個環境就好貼近亞特蘭提斯形容嘅嗰個狀態啦。但係呢個撒哈拉之眼佢嗰度揾到任何啲遺跡咧？而最得意嘅地方係咩咧？好啦，咁我哋科技再進步啦，咁佢就去揾嘅時候咧，佢發現咧呢個地方當呢個地方咧，而家呢個地方仲有一個古王國喺度生活嘅。OK， 咁而呢個古王國咧，佢第一任嗰個嘅首領嘅國王啊，個名咧同柏拉圖佢哋資料記載咧，亞特蘭提斯第一代嘅國王個名係一樣。OK， 好啦，頭先講先會話咩話亞特蘭提斯係波塞冬個仔啊嘛。波塞冬個仔去點講咧？係管理呢度嘅，管理呢度嘅。所以佢有一個佢其中佢呢個亞特蘭提斯島裏邊咧，其中有一個地方係神之島咧，係叫聖島定神之島咧，係傳說就係波塞冬個仔喺度住嘅。咁啊，而總之話呢個遺跡咧，就發現咧又有翻嗰個範圍嘅一啲嘅痕跡係有嘢喺度住咁嘅款嘅，所以變咗咦喂，又真係好鬼死似喎咁樣啊！因為佢話嗰個波塞冬個仔係負責呢個發展呢個教曉佢哋啲文明啊、科技啊咁樣諸如此類咁樣嘛，講到好似好誇張咁樣。咁啊，而最得意就係話咁而家好啦。因為佢話呢個喺度住嘅呢個國家，呢個國家裏邊個第一任國王，佢哋記載嘅第一任國王同呢個傳説中亞特蘭提斯個國王咧係同一個名嘅喎。咁啊個情況之下，咁會唔會喂係咪真係嘅咧？即係係咪即係佢哋嘅族人啊？有拉楞啊 DNA 咧？咁呢個冇得驗嘅，因為冇人知道原本嘅亞特蘭提斯嘅人嘅 DNA 係咩噶嘛。唔係咁。即係對比啊嘛，咁佢嗰度撒哈拉嗰度嗰啲人應該係非洲人嚟㗎。你對翻佢 DNA， 應該係嘅。佢個種族睇下係咪同非洲人係個 DNA 係啱啊，定係再遠古啲嘅 DNA 咧？即係有冇咧可以咁 check？ 呢個應該我記得即係我認知當中嚟講咧，就應該冇得咁樣 check 嘅。哎呀因為你冇得對比，因為你根本就唔知嗰時嘅人係咩 DNA 啊嘛。呢個先係最重要嘅一個情況啊嘛。咁但係仲有個抵死嘅地方就係咩咧？咁呢個國而家喺度生活緊嘅嗰個國啦叫做咩咧？叫做茅尼塔尼亞國。茅尼塔尼亞係啦，佢叫茅尼亞提亞托嘛。茅尼國茅尼啦，即係茅尼塔尼亞個名都係茅尼亞國啦，相當嘅刁鑽啊！咁之後呢個國咧就係佢第一個國王個名同當時記載嘅亞特蘭提斯國第一個國王個名係相同嘅。咁就話會唔會其實係同一個 story， 同一個種族同一個 story 嚟嘅咧？只不過呢班有後代遺民咁樣諸如此類啦咁樣。而最尾係咩啊？呢個國
呢個國家盛產嘅礦物就係金銀鐵。哦，哇！咁都好大成數係喎。係啊，因為最緊要嗱，佢即係盛產嘅嘢同記咗嘅嘢係一樣，因為最緊要啊，佢喺嗰啲遺跡附近咧，原本應該係海洋嗰啲遺跡度嘅咧，佢確信呢個其實90里闊嘅，點解會知道嗰個90里闊嘅一個河床咧，一個海洋咧，就係因為喺嗰個而家個沙漠地帶嗰度咧，你諗下沙漠地帶點解你會揾到鯊魚啊嘅紋痕化石啊？鯊魚冇骨㗎，鯊魚嘅紋痕化石，即係鯊魚軟骨動物，佢死咗之後啲骨係冇㗎，化咗㗎。OK， 佢係鯊魚嘅紋痕嘅化石，咁同埋鯨魚骨嘅骨骼化石，同埋好多海洋生物嘅化石喺嗰度揾到。咁有呢啲化石，咁其實真係好證實到係。係證實到遠古時候呢個係一片海洋嚟㗎。係啦，係一片海洋嚟㗎。嚇，咁所以變咗咧，佢就話有咁多呢啲咁嘅生物化石嘅痕跡喺呢度嘅話，咁就更加證實到當時呢度一邊就係海洋啦。所以種種嘅證據顯示到話，喂，真係似得好緊要喎嚇！因為佢哋仲有。當時記載咧，個傳說裏邊咧，亞特蘭提斯係有好多象，有大象喺度喺上邊做搬運工具啊、坐人㗎咁樣㗎，好多大象去生存㗎。OK， 咁多大象去生存嘅話，咁即係嗰度有象啦。而喺呢個範圍，呢個阿薩拉哈之眼呢個附近嘅地底裏邊咧，揾到好多象嘅化石骸骨嘅化石。咁又印證到又好鬼似喎，即係佢種種而家揾到嘅遺跡嘅嘢，同當時傳說嘅亞特蘭提斯咧都非常之近似，達到90% 近似。咁而家更加即係佔大部分嘅考古學家專家就會覺得啦，如果亞特蘭提斯曾經真係存在過嘅話，呢個位置冇乜大疑惑嘅話，應該都係可能係。但係佢呢個國家你頭先講話佢盛產金銀鐵，係咁即係都有錢嘅喎。有錢嘅，所以到而家仲存在咯。係咯，咁即係佢有錢嘅話，佢其實應該自己會去揾嘅。有錢同有文化或者係有智慧嘅另一件事，因為你會發覺好多以前古遺跡嗰啲古文明好先進好聰明都好啦，後代都全部都係好攞晒去買，係好咩㗎嘛，係咪先？咁你嗱我記得就揾到我個國王啊，第一代國王叫做亞特蘭提斯嘅第一代國王亦都叫亞特拉斯。哦，嚇。咁好難撞名喎，大佬，黑人嚟喎，唔知即係。咁啱得咁巧，所有嘢都咁啱得咁巧，咁啊，因為當時佢亞特蘭提斯盛產金銀鐵，呢度盛產金銀鐵，佢 size 咁上下，佢嘅 size 又係咁上下。係啊，古時呢邊有山，呢邊有水，而家地貌到呢邊仲有山，古時呢度係有水，乾咗啫嚇。咁就喂，成個種嘅對比同個傳說所形容嘅嘢係90% 近似。喺咁嘅情況之下。咁如果真係我專家就啦，如果真係有亞特蘭提斯嘅話，呢個一定就係亞特蘭提斯個遺跡啦咁樣。所以而家係最高誠信率啊，最多人去認為係可能係亞特蘭提斯遺址咧，就係呢個撒哈拉之眼啦。咁但係究竟係咪咧？咁我哋都係有待其他啲，咪咯，其他啲專家繼續希望大家努力發掘嚇，幫我哋啲八卦嘅刁民吃瓜群組解開我哋嘅心結啊！證實咗啦，話翻俾我哋聽。我哋等睇戲。或者你哋各位你哋聽眾們朋友，你哋自己本身查過族譜嘅，你哋原來係亞特蘭提斯人嘅話，同我哋單聲。即係有時族譜咧好難查啊，但係咧如果你自己有姓氏咧，其實你可以上網查翻你嘅姓氏嘅出處咧，可能你會發現原來我估到我祖宗係做呢樣嘢㗎。哇，原來我祖宗係皇族啊咁樣啊。即係譬如等於譬如我本身姓皇族豬你夠族啊。本身我姓許㗎嘛，係咪先？咁我姓許嘅話，咁我就查翻許氏嘅族譜嗰啲咁嘅呢個姓氏嘅來由啊。查翻去咧，原本個姓係姓姬昌，哇！姬昌伯個姬昌，係姓姬嘅，係因為當時姬昌佢哋嗰邊戰後分咗即係咩有功啊，跟住分封地啊，咁封咗一個地方，然之後佢去嗰度住嘅時候，就將個地方就封咗，就改咗個國叫姓許，咁就係由嗰度開始發展出嚟嘅咁許氏，即係話所謂姓許嘅元祖個名個姓氏係應該姓姬嘅。點樣查翻㗎？
你打上歷史中國歷史姓氏歷史嗰啲有一 check 㗎，譬如姓許係咩啊？譬如高迪安姓高係點樣啊？即係當你係姓高啊！高迪安姓高，高係咩點嚟啊？咁樣你可以查翻㗎，好多呢啲有記載嘅姓氏歷史咁樣。咁我先話，原來我哋姓許嘅之前係姓姬嘅，即係都係皇族出身嘅啊！只不過後期就越撈越梅登對就唔信。我睇到呢間房入邊啲嘢，我唔信都好梅登對咁樣啦。梗係唔係啦。咁啊，即係不過而家中國內地都好多大姓嘅，姓許都算係一個大姓嚟嘅，都原來都幾多人，同埋幾多富戶係姓許嘅喺內地，我都知道嚇，都幾巴閉嚇。但係我哋呢個支派就比較係沒落啊嚇。又未知嘅匿喺呢度嚇，同埋睇下風水。你諗掂嗰個磁場換咗點算啊？咁磁場就冇得變㗎，但係算命都舊嘅，即係以前出生嗰啲算命嗰啲就仲可以計算嘅嚇，嗰啲定咗啦嘛，嗰啲冇得變啦嘛。你出世嗰陣未變㗎嘛啲嘢係咪先？你未來出世嘅時候就另計啦嚇，唔知啦，唔知會唔會有影響啦。明白。咁所以不過應該都唔會太大，因為點解咧？我哋算命係對應天地，對應天咁即係根據翻嗰個時間。行星軌跡咁樣嚇，影響到個人嘅影響咁樣去算噶嘛，係咪先？咁就或者根據五行去算嘅咁樣，咁所以呢個算命可能影響就不大，就算未來出世嘅朋友都好。風水咯，係啦。而家我哋最 consider 最 worry 就係呢個風水會唔會真係會有轉變咧？會有影響咧？即係 set 咗啲陣唔 work 咁都幾頭痕㗎咁樣，或者有反效果。反效果未必會，或者冇用，但係唔 work 就夠死啦。即係本身犯緊煞，舐緊嘢嘅，我擺完之後唔 work 咁都死啦，即係繼續死啦，繼續死落去啦，係咪先？好慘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呢個我哋即係望天打卦。好嗱，咁今日咧就半個鐘咁樣，咁雖然短短地，不過唔緊要㗎，因為我喺香港。所見所聞，我有拍低嘅片咧，我都會整一整。我希望我希望我會有時間加翻少少字幕啦，對於我嚟講會幾難嘅，因為要煩啲咯，煩咯，我冇咁多時間。可唔可以用 AI 幫你整？係，如果有可以嘅話，咁咪加翻字幕，但係大家會傳神啲啦嚇。我講起即係呢個好發源。AI 呢一樣嘢可唔可以用 AI 嚟睇風水咧？我見到網上面有啲人咧係用 AI 嚟算命睇風水。係啦，得唔得咧？其實係會有差別嘅，因為始終 AI 咧，佢係根據資料去做數據去評估一樣嘢，但係到即係嗰啲臨場變通啊、人生閲歷啊呢樣嘢咧，其實就比較難啲，因為 AI 冇人生閲歷，佢唔可以用人生閲歷借鏡去解讀一啲嘅命理上邊嘅情況。咁而好多師傅點解又係越老嘅師傅睇嘅嘢越通透咧？就係佢有翻咁上下人生閲歷嘅時候咧，佢會用到好多方法借鏡啊去解讀俾你聽啦。其實呢個 situation 就係咁樣嘅，應該點。咁呢啲係要用翻啲人生履歷啊去做一個批算咧，會變化會出嚟會好多嘢。即係同一套公式，唔同嘅人去解讀，即係好似俠客行桃花島上面嗰啲武功咁樣，唔同嘅人睇就唔同嘅演化。所以AI 睇嘅只係用數據去顯化，唔會帶有人性嘅演化，因為佢冇人生閲歷。AI 冇走咗出嚟見過世面去嫖過賭過，佢冇呢樣嘢係咪先？咁佢變咗佢只係根據數據，有啲咩數據咪講啲有啲咩俾你睇咯咁樣。咁只要本身出嚟個效果，因為羅省嗰邊阿黃師傅佢哋啦，佢哋都玩過㗎，攞 AI。我就見過咁玩。佢話佢都話其實。籠統到即係其實嗰陣咧，好多嘢係好抽象得嚟，就又唔太過貼地啊咁樣。即係其實唔準確率係有，即係唔係話佢完全唔得，有部分係 work 嘅。但係你要識解讀翻出嚟，即係等同我有個 software，佢會自動，我每次輸入資料咧，佢會自動計算咗嗰個係一個紫微斗數嘅 software 嚟嘅。咁我每次輸入資料之後咧，咁我只係幫。他方便用佢幫我起個命盤出嚟，咁但係佢個電腦嗰個 software 咧係連埋佢自己有一啲電腦推算嘅呢個宮位有啲乜嘢會出啲咩嘅影響，即係譬如子女宮係點樣，會寫一大隻嘢出嚟咁樣嘅。咁我有時我都會睇下佢寫嘅電腦寫嘅嘢咁樣。咁因為佢只係將資料數據，即係譬如呢個宮位有呢個星喺呢個宮位咧，
就係應該會有啲咩效應啦，咁樣寫低嗰啲嘢。即係加減乘除。係啦，加減乘除。咁所以你變咗咧，可能係一句讚緊，下一句就踩緊嘅。即係可能第一句話子女孝順聽話，下一句就子女反叛性格火爆。我幾有人性啊！係啦，呢啲就係電腦做嘅嘢，即係等 AI 做嘅嘢。而我哋師傅係會根據翻呢個聲嘅強弱。即係話呢個聲強啲，呢個聲弱啲，咁呢個效應咧就應該係咁樣嘅效果會多啲，呢個效果會少啲啦。又或者時間性呢個長時間大部分時間係呢個會強啲嘅，喺某特定嘅情況之下先會出現呢個狀態嘅啫。咁呢啲係靠我哋師傅嘅經驗啊去睇啊，又去解讀翻俾你聽噶嘛。咁會唔會係嚟緊可能個磁場轉換，而搞到呢一樣嘢會變到，即係 AI 呢一樣嘢會變到可以做到佢哋更加實在啲嘅嘢咧？唔知，但係總之就係總之。因為呢個時間性都好貼近喎。算命係好靠師傅嗰個人生閲歷，係即係你解讀嗰個好緊要。所以 AI 係好難做到，因為佢冇人生閲歷。佢係有嘅吸收人哋嘅人生閲歷，即係唔係佢自己親身體驗啊嘛？係咪先？所以唔同嘅。但係風水就唔一樣啦。風水真係可能就係因為佢有曬資料數據，嚟咁樣嘅狀態出咗中有嘅配合喺呢個環境，係應該會出現呢個情況嘅。即係用個 AI 咁數一數，跟住佢又可以計到晒啦。係啦，風水可能真係得㗎。係咯，因為風水話。佢話：嗱，原來呢個坐向呢個角度有個標定咁嘅樣嘅，因為佢有晒呢個係全部都係數據嚟㗎嘛。如果咁樣係會影響資料俾佢整理啊嘛。係啦，如果影響到係西面對應係嘴喎，咁可能咧呢間住喺度個裏邊咧個西面，即係呢間個嘴西面犯咗煞，呢間家人裏邊個嘴有事啦咁樣，即係諸如此類係嘛，即係好西啦個西面，個西面個西嘴啊，即係咁，即係類似咁樣啊。咁即係呢可能佢真係會做到啊！咁而且好多數據嘅話，可能佢集中咗好多唔同嘅師傅教派嗰啲化解風水方法，可能佢得10幾個方法出嚟，你自己揀一個啦，揀到一個 work 為止啦，咁樣係咪先？即係風水有可能係 AI 係可以取代到嘅。係啊，因為我哋人做啲嘢係要時間啊嘛。但係 AI 佢要做一啲嘢，佢係用好少嘅時間就可以做到好多嘢啊嘛。佢幾分鐘就搞曬出嚟㗎啦。即係其實係用佢嘅運算速度去贏好多嘢喎。係啊。所以話風水，我覺得有可能 AI 將來，因為你真係揼一堆數據俾佢計出嚟啊嘛。係啦，咁啊，所以將來嚟講咧，風水係有可能係借助，唔好話啦，而家我哋係起個盤啊。講真句，以前我哋飛星咁樣嚇，我哋睇陰陽飛星唔同飛法咁樣，我都要慢慢寫慢慢計。但係而家啲 software，我入咗個坐向落去，佢1秒鐘唔使嘭彈出嚟啦。咁我仲要嘥時間自己計咧，寫翻落嚟得啦。即係嗰啲星啊，佈局嘅位啊，當然佢唔識解讀啦，但係就係至少起個盤咧，嗰個盤就緊要啲啦，因為呢個盤咧係需要係咩嘅？係啦，呢個就係提醒我咧，我哋已經夠鐘啦。我哋 set 咗鬧鐘㗎，節目而家超時啦。OK，好啦，嗱，今集去到咁先，咁啊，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探討下 AI 可唔可以做到算命嘅嘢啦。嗱，我話炒錢之後呢位香港嘅片啊，同大家分享下，下次再傾啊。OK，好，今集咁先，拜拜。